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oby。嗱，咁今日咧有啲好嘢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嗱，原先咧我今日咧係冇諗住做嘢，因為我今朝起身咧我喉嚨咧係好痛、好痛、好唔舒服。我原先係諗住去睇醫生嘅，跟住咧我醒起之前Supplier咧俾咗一樣嘢我，佢叫做銀蜂膠。佢話咧，如果你喉嚨痛、你唔舒服嘅話，你唔好睇醫生，你唔好食藥住，你試咗用佢先。滴完佢之後咧，大約5分鐘左右咧，你喉嚨痛咧係可以即時解決得到。咁今日咧係我第一次試飲呢隻銀蜂膠啦。咁我飲完佢咧，我確實覺得真係好驚喜嘅效果，所以我即刻拍片同大家介紹佢。我飲完佢大約5分鐘左右，我喉嚨本身係刺痛嗰種感覺咧係完全消失咗，好神奇。所以我覺得呢隻嘢真係好掂。相比以前我哋喉嚨唔舒服，我哋會食喉糖啦。嗰種感覺咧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咁你扭開咗佢之後咧，其實係一個滴管裝嚟嘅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，你喉嚨唔舒服嘅，你用半罐咧，咁就已經好足夠噶啦。咁點樣用咧？就將佢直接滴落我哋嘅喉嚨入邊。你千祈唔好揾條脷去試佢好唔好味，因為講真佢唔好味嘅，佢唔係蜂蜜，佢係呢個係蜂膠嚟嘅。咁你滴咗入去之後咧，你會 feel 到你個喉嚨咧係有種溫熱嘅感覺，同埋會有少少刺痛。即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，你係喉嚨唔舒服、喉嚨痛嘅，你會有少少刺痛感覺。咁嗰啲係咩咧？其實就係個蜂膠幫你喺裡面殺緊啲細菌。咁你滴完佢之後咧，唔好即刻飲水，你隔一陣你先飲水。大約5分鐘左右咧，你本身嘅喉嚨刺痛感咧係完全消失咗嘅，可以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好神奇，同埋真係好好用，好過你食西藥好多。咁而家香港冬天啦，咁我相信氣管炎啊、唔舒服啊、成日咳啊，呢啲應該係每個都市人都會有嘅問題嚟㗎啦。與其你成日食西藥去止咳、去止喉嚨唔舒服，我覺得倒不如你可以試下呢一支先，好過你食咁多藥，然之後又有副作用。因為原先咧我就未諗住上架，因為每一件上架嘅產品咧，我都係真係自己試咗，我覺得好用，覺得 work，我先上架俾你哋買嘅。咁因為我都係今日先試啦，咁我就未得閒做上架。咁如果你哋都有興趣想買支看門口的話咧，咁你哋就 WhatsApp 聯絡我啦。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，拜拜。